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 CT 8307-101嗰度就揸72路線，用翻呢架 VEX 成天嘅巴士。唔知點解我哋死人揸啦，睇下教練牌。教練牌終於去揸，是但啦，我淨喺度胡搞嘅。我車就好似壞壞地。72話貴，一個客都冇嘅，咁好嘅，一架客都冇，但係唔使停站啦，咁快銅鑼灣咁。不過依家先9點幾。我冇死錯嘅。呢度啲 WiFi 就唔係咁好嘅。最後都係冇撞嘅，太嗨咗。即係嘟咩，總之可以俾佢嘅。揸3分鐘。必都唔知喺邊度必，不過呢度嘅嘢。睇下架車先。應該出㗎啦，嗰個新嘅站啟用，我都想去。架車有個人定壞壞地，唔知挨唔挨住。我屙都係，我入唔到嚟啊！所以我哋都唔知去邊。我封位住咗，更新咗㗎啦。呢邊呢度有冇客？咁快都冇問題喎。
真厲害。我哋又唔想去嘅，我喺下面玩兜。依家就冇72A，但係依家就72路線咋。差唔多到啦，其實。應該差唔多到㗎啦，貴。喺香港真係行好耐。跳到就唔知乜事啦，但係唔關我哋事啊，爭啲跌。如果真係跌咗，呢條片拍唔成㗎啦。我啲揸車技術太差啦。但喺陽光頻道依家要多啲陽光，希望有觀眾可以俾840個陽光我可以等我升呢，升去95。係啊，到總站啦。呢度就係華貴，好多車喺度，仲有小巴喺度。邊個係華貴啊？入錯行，停車。呢條先係華貴。72，我哋到總站啦！呢度就係華貴村巴士總站。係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華貴村。多謝大家觀看呢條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